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日都有一單幾令人鼓舞嘅消息，就係阿河馬條第三頻道正式被封台啦。好嘢啊，叫做小勝一仗啦。估計個死因呢，同埋第一、第二頻道都係一樣啊。其實而家第三頻道在於河馬嚟講呢，冇乜實質用途啊，作用不大嘅。因為有河馬如果要揾錢嘅話呢，都係靠第四條頻道啊，即係而家呢，佢申請咗盈利嗰條頻道啊。因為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呢三條頻道都係由河馬申請噶嘛，用緊同一個戶口，但係因為之前呢，就已經係被封台啦，所以嗰個戶口呢，就唔能夠再申請盈利啦。佢第三條頻道曾經試過多次申請盈利都失敗，所以先用第四條頻道去申請盈利啫。第四條頻道呢，就用緊阿鹹圈個身份去申請，所以可以成功申請到啦嚇。其實鹹圈先至係嗰條頻道嘅主持人嚟㗎。不過當然係俾河馬騎劫咗嚟用啦。所以就算而家河馬冇咗第三頻道呢，一啲都唔覺得可惜嘅喎。今日照常地開直播嚇，談笑風生咁。有人問起佢第三頻道呢，佢仲係咁輕輕帶過，冇咗咁由佢咯，係嘛？因為佢揾錢嗰條頻道就係而家呢條第四頻道啊嘛嚇，照樣可以申請到盈利，同埋可以拗課金。今日佢開直播呢，就拗咗成500幾蚊課金喎。不過呢，最主要嘅課金嘅金主呢，都係一個人嘅啫，就係阿平哥哥啦，一次過俾咗500蚊佢。大家都知道阿平哥哥同阿河馬關係幾咁密切㗎啦嚇，親如兄妹嚇，佢哋自己表面上係咁講嘅，但係實質上可能有啲不可告人嘅秘密啦嚇，例如指尖上的接觸啦，係咪？咁所以阿平哥哥見到河馬尋日開直播咁慘搞足成日開2個鐘頭，講到呢喉嚨都乾晒，都係收得嗰一嚿水課金啊，即係計咗抽佣之後啦嚇，YouTube 抽咗佣之後收得一嚿水度，哇好慘啫係嘛？咁所以佢今日呢就發功啦一次過呢就科5嚿咁扣咗之後都仲有300幾收啊嘛。河馬今日就開咗2場直播啦，一場就半個鐘，一場就2個鐘。佢唔係特登想開2場嘅喎，只不過要開第一場嘅時候呢，開下突然間斷咗網啊，因為佢喺戶外做直播。網絡唔穩定啊嘛，斷網唔出奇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，開完之後，哎呀斷咗，咁緊接住再開第二場啦。其實佢可以開完第一場就翻屋企瞓㗎啦，因為佢已經達到咗呢一日開直播嘅目的啦嘛，就係收課金。佢開第一場嘅時候，平哥哥已經俾咗5嚿水課金佢啦。以往河馬如果收咗5嚿水課金，梗係即時翻屋企瞓啦，因為明知之後都唔會再有人科咁多錢俾佢噶啦嚇，都係嗰10零20蚊，唔要罷就啦咁樣。但係佢今日就唔同啦，繼續開喎。點解呢？因為佢網癮大啊嘛，開半個鐘頭，哎呀，即係止唔到痕啊，係嘛？哎呀，好痕好痕啊，又要繼續開，好多廢話講啊！咁頭先講到止痕啦，即係話河馬成日周身痕啦。點解周身痕呢？因為冇沖涼啊嘛。好多人都成日傳河馬好臭啊，係嘛？曾經見過河馬嘅人都話：哇，佢個身好臭啊！嚟到好遠都聞到。咁河馬又喺度澄清啦又話佢唔係唔沖涼㗎，不過有陣時好攰就瞓咗先。佢話但係瞓瞓下呢，半夜都會起身沖涼㗎，唔沖涼唔得㗎咁樣。哇！真係講到自己呢個人呢，好着重呢個清潔嘅。咁又要諗下喎，既然你咁着重清潔，咁點解唔沖咗涼先瞓呢？係嘛？好多人都係咁噶，哇！我唔沖涼瞓唔到㗎，個身呢污污糟糟黐立立咁樣呢，好唔自在㗎，係嘛？通常都會係咁噶啦。如果你個人係好清潔嘅話，咁但係河馬唔係喎，佢話：哎，好攰，瞓咗先啊，瞓醒精神咗先再沖。有原因㗎，原來。河馬就解釋啦，個人太攰係唔適宜沖涼。點解呢？因為驚沖沖下涼，突然間暈咗啊！咁大鑊係嘛？突然間除晒衫喺度淋身咁啊！突然間乒乓咁跌咗喺度，咁點啊？邊個可以救佢呢？鹹圈梗係唔係啦？鹹圈見到咁嘅情況，第一時間衝埋去，梗係揸起嗰個花灑先啦，係嘛？執好晒啲嘢先，再救佢啦。咁即係慢啦，驚失救而死啦嘛。所以河馬如果嗰日好攰嘅話呢，佢就唔會考慮去沖涼瞓覺噶啦。可能嗰日就算跌咗落屎坑都好啦哇，好臭好污糟啊！
喂，都唔沖啊，因為你嘥咗好多力氣由個屎坑爬翻上嚟啊嘛，係咪好攰先？係啦，咁好攰點會沖先得㗎？一個鐘下又暈㗎啦嘛，咁所以情願呢，哇，成身屎照樣瞓覺，咁唔怪得之臭啦。嗱，如果河馬呢個想法係成立嘅話呢，即係話佢引申落其他日常生活都會咁做啦嚇。例如突然間肚痛，哇，好急啊，要去廁所屙啊，係嘛？咁啊第一時間衝去廁所，突然間諗下唔係喎，我好攰喎嚇，我驚我隨時屙下瞓着咗跌落個屎坑咪大鑊啊，隨時失救致死喎，唔好屙啦，瞓覺先啦係嘛？咁啊哪怕咧瞓瞓下突然間賴屎都由佢啦係嘛？咁所以咪臭咯。嗱，所以阿河馬今日開呢個直播個意義就好重大啦，因為我哋都跟咗河馬單嘢成年啦，從來都唔知道佢生活作息原來係咁嘅，淨係知道咧佢好臭係嘛，以為佢一路都唔沖涼。嗱，點知佢今日就解釋咗啦，唔係唔沖涼啊，係有沖涼㗎，不過係唔知幾時沖涼啫嘛。啊，你將沖涼嗰個次序擺先擺後爭好遠啦，係嘛？喂，你噏足成日先去沖啊，或者係呢個賴咗屎先去沖。咁咪爭好遠啦，係嘛？嗱，你長期咁噏住嗰啲臭味入晒骨㗎啦，就算你之後沖都冇用嘅，一樣臭啊！道理其實同醃肉一樣啊，係嘛？嗱，你醃嗰啲肉，跟住呢就擺埋佢啊，擺到一日，跟住之後攞翻出嚟，就算你揾水狂沖啊，佢一樣係好濃味㗎嘛。嗱，就係因為河馬有個咁古怪嘅習慣，可能就係導致佢之後同一個朋友決裂嘅原因啦。嗱，河馬自從冇開一排直播，而家供翻出嚟再開直播呢，好似刻意加插一啲呢好感性嘅環節啊，即係講下自己嘅故事啊，講下自己以往一啲好感人嘅經歷咁樣嘅，賣下慘咁啦嚇。嗱，唔知係咪因為睇得電視劇多嗰頭，或者見啲綜藝節目啦嚇，通常都係靠賣慘先多人睇噶嘛，咁佢就照抄啦，抄足佢啦。嗱，咁佢就提到啦，喺佢以前一條頻道嗰度有一個管理員，咁我相信佢應該係講緊抖音啦嚇，因為如果講緊 YouTube 嘅話，我哋都知道係邊幾個管理員噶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佢就講緊呢個管理員呢係一個女人嚟嘅，同佢情同姊妹，比起親生嘅姊妹仲要親啊！但係到最後呢，竟然因為一啲懷疑，就同呢個人決裂咗啦。嗱，為咗要形容呢件事嘅嚴重性呢，河馬竟然用上一句四字成語忍痛割愛喎。嗱，雖然呢句嘢今次就冇調亂啲次序啦，嚇排位係啱嘅，但係用喺呢件事上面呢，就唔係好正確咯。你諗下講緊話同呢一個情同姊妹嘅管理員係因為一啲懷疑而分開，哎呀，我真係忍痛割愛啊咁，係咪好似唔係好適合呢？嗱，講翻件事先啦，佢就話呢一個管理員呢，就懷疑佢啊嘛，因咩事懷疑佢呢？就冇講到啦。嗱，但係講得懷疑就肯定係唔相信河馬啦，覺得河馬呃佢啦，係咪？嗱，河馬有咩係呃人嘅呢？基本上樣樣嘢都呃人嘅，係嘛？我哋係最清楚啦。但係佢如果死口唔認嘅話，你又吹佢唔脹嘅喎。例如好似嗰次喺茶樓食燒賣，個阿姐問佢：你係咪話我哋啲燒賣好差？冇啊，咁樣係嘛？即時咧擘大眼講大話。嗱，又例如佢話自己觀音護體，係嘛？明知佢吹水㗎啦，觀音點會護佢啊？但係你又冇辦法只否定到佢嘅喎，又唔能夠用一啲科學鑑證明佢冇觀音護體㗎嘛？係咪？但係有啲嘢係冇得呃人嘅，就好似頭先講到嘅沖涼啦。如果嗰個管理員聞到阿河馬好臭，佢就話：哎呀，何太，點解你成日都咁臭嘅啫？你有冇沖涼啊？咁其實如果阿河馬同佢講話：哎，我冇沖涼啊，咁反而冇乜嘢喎，即係覺得你個人污糟啫係嘛，個人衞生有問題啫，但係起碼有誠信啊嘛。但係河馬就唔係啦，佢話有㗎，我日日都有沖涼啊咁。咁你諗下，正常人哇聞到佢咁臭，佢竟然話日日都有沖涼，冇可能噶嘛？咁呢個管理員就覺得哇，冇搞錯，咁少嘅嘢你都呃我，咁冇誠信，我點可以幫你做嘢啊？咁所以就同佢決裂咗咯。其實阿河馬可以好容易就同人哋決裂噶啦，一個情同姊妹嘅管理員，哇，決裂就決裂啦。另外我哋知道嘅有美麗啦、阿門啦，因為食咗分手肉鬆卷又決裂咗啦。佢嘅朋友所剩無幾啦。我哋知道嘅剩翻蘋果哥啦，係嘛？蘋果哥幾時又同佢決裂呢？快啦，因為佢都有食到分手肉鬆卷啊！
嗱，爭在呢，可能啲藥力未發作啦，時辰未到啦。佢今日呢，仲課金500俾佢啊，仲呢，苦口婆心呢，勸佢啊，你睇住嗰條老嘢啊，即係睇住阿鹹圈啊嚇，唔好俾佢亂噏嘢啊！如果唔係啊，俾人投訴你個台封埋啊！你而家呢個台啊揾食㗎，剩翻呢個咋？呢個都冇埋，你玩完㗎啦！平哥哥仲提阿河馬啊，喂，你唔好成日喺直播度提離婚先得㗎咁。咁啊，鹹圈仲以為咧，阿平哥哥梗係幫佢啦。啊，呢啲真係好朋友、好兄弟啊，係嘛？即係枉我咧都叫你平哥哥啊，你都好着重咧我哋兩個嘅婚姻喎，係嘛？叫佢唔好成日提住離婚。其實咧，阿平哥哥咧係就係幫，不過係幫河馬，唔係幫鹹圈咧。因為佢知道呢條頻道係鹹圈噶嘛。你話同佢離婚喎，離咗之後，咁啲盈利俾邊個啊？嗱，其實啊，平哥哥係幫河馬幫到出面嘅。佢話知你條老嘢聽日就唔喺度啊！哎，咁仲好，阿河馬以未亡人嘅身份繼承咗佢條頻道係嘛？立咗嚟自己用啊，但係反而咧，如果講離婚就唔掂啦。哦，到時咧，大家分得清清楚楚，條頻道就歸翻條老嘢噶嘛。嗱，但係可能平哥哥個人係比較單純啦，佢冇河馬咁奸啊嚇。雖然講智商兩個都差唔多襯噶啦，但係河馬係奸啲啊嘛。佢之所以喺直播嘅時候成日提離婚，無非都係想激條老嘢啊嘛。嗱，又話有好多優秀嘅男人等住追佢啊，係嘛？又重提阿黃老師啊，咁目的咧其實就係為咗盡快咧激死條老嘢，激到佢爆血管。同埋咧，阿河馬又唔知係咪同啲中粉夾埋啦嚇，整一個叫做黃老師嘅假 account 啊，諗住咧激死條老嘢嚇，大家咧隔空喺度打情罵俏，點知條老嘢又好醒喎，一睇就知道呢一個咧係假嘅黃老師嚟嘅。嗱，因為條老嘢咧，你咪見佢都係蠢蠢地啊嚇，但係佢人老精鬼老靈，佢見嗰個黃老師咧講埋啲嘢都唔係好對路。佢竟然叫阿河馬做修訂喎，佢話：誒，黃老師唔會咁叫佢嘅。嗱，事關好耐之前，阿鹹圈係有偷睇過黃老師寄俾河馬啲情信噶嘛。啊，以前啲劇情有交代過啦，係嘛？嗱，咁所以佢好清楚阿黃老師係點稱呼河馬嘅。佢肯定唔係叫修訂噶啦。啊，咁到底叫咩名呢？反而我好想知喎。睇下鹹圈個樣咁激動，肯定係叫得好親昵噶啦。大家不妨嚟估下，到底阿黃老師係點稱呼阿河馬啊？嚇！好啦，咁呢，今日呢條片就到此為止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